好啦，咁我哋呢，依家呢，就朝頭早呢，就落去食早餐先啦。咁呢，喺酒店嘅地牢嘅，咁呢，睇下啲咩食先。而一間3星級嘅酒店呢，其實個早餐質素都係唔差嘅，基本上要嘢呢都有齊嘅，有呢啲穀物啦，同埋呢啲麵包，仲有啲呢火腿啊、腸仔啊、乳酪啊呢啲等等嘅，係啦，麵包都好齊全啦。炒蛋、腸仔就頭先講嗰啲啦，咁啊仲有果汁任飲，咁啊呢個早餐都好豐富。咁我哋食完呢，就準備出發啦。早晨咁多位，咁呢，我哋依家去邊呢？就係去呢個羅浮宮啦。咁去睇呢個咩呢？睇呢個蒙羅麗莎的微笑啊，同埋呢，去睇呢個貝聿銘設計嘅天幕。咁啊，依家去啦。早晨啊，對你嚟講，呢個羅浮宮你有啲咩認識啊？好啦，其實好多嘢入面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啦。我哋酒店咧就住喺巴黎市中心啦，即係巴黎北站附近啊。咁我哋咧去羅浮宮咧搭地鐵都好快嘅啫，幾個字車程咧就已經可以到羅浮宮噶啦。到咗車站之後咧，地鐵站都有好清晰嘅指示牌，話俾你聽羅浮宮喺邊度嘅。咁我哋沿住呢條樓梯上去上面呢，行過對面呢，就係羅浮宮啦。穿過咗呢個建築物之後呢，前面就係貝聿銘設計嘅3個玻璃幕牆羅浮宮嘅地標啊。今次法國羅浮宮博物館嘅門票呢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快速通關門票啊，咁係經 KKday 呢個平台買嘅，價錢呢大約係22歐羅啊，咁折合翻港紙呢，大約係200幾蚊港紙度啦。真係10點都未到，排到黐孖筋啊！後面就係呢個羅浮宮，係啊，超級多人喺後面。不過呢條龍係喐緊嘅，一路都真係唔會停啊，塞死咁樣嘅。咁我哋一入去咧，第一時間衝咗去揾咗蒙羅麗莎先，係啦。咁跟住再睇下其他展品。對面呢條隊咧，應該真係喐都冇喐過。對面呢條隊真係，所以我都建議大家買呢個特快通行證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就落去扶手電梯。下面啊！哇！我哋嚟到個中心啦，哇！超多人，同埋咧展廳咧都唔知擺喺邊，咁我哋要周圍揾下先。時間有限啊，第一次嚟羅浮宮咧，當然要睇啲重點嘢啦，先去睇蒙羅麗莎先。咁我先介紹下羅浮宮啦。羅浮宮位於巴黎市中心，原為法國嘅皇宮，依家咧係世界3大博物館之一啊。館裏面收藏嘅展品咧，總共有3萬件咁多嘅。最著名咧就包括蒙羅麗莎啦、達文西畫嘅，仲有米洛嘅維納斯及勝利女神等經典嘅傑作咧。宏偉嘅宮殿建築結構咧，現代嘅玻璃金字塔設計咧，展現古今交融之美，是旅客必到嘅文化地標嚟嘅。
好啦，咁我哋再上去上面啦。咁啊，睇呢個蒙羅麗莎的微笑，哇，好靚喎呢個天幕。哇！我哋入去啦，見呢個蒙羅麗莎啦，我哋買就買得多啦，我哋要見下真跡。好啦，我哋入嚟啦。哇！到啦，入到啦！哇，好多人圍住佢啊！呢個時候咧睇蒙羅麗莎都要不忘要小心啲財物啦，呢度咧好恐怖噶。好，咁我哋睇蒙羅麗莎。你睇下望住呢邊，好難喎。望住呢邊，好。我哋望住呢邊，我哋後面就係呢個蒙羅麗莎的微笑啊！呢個我哋都影到啦。要微笑。微笑係 he。咁樣咯，好，咁我哋影張相先。哇，我哋要轉場啦，我哋影完 selfie 啦，我哋超級多人喺後面。好啦，咁我哋轉場睇其他景點啦，拜拜啦，蒙羅麗莎。由於時間有限啊，我哋仲要去講下一個景點啊。咁我哋同蒙羅麗莎影完相之後呢，都喺展館嗰度呢揾咗幾張名畫嚟影下相、打下卡。咁逗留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走啦。成個感覺呢，羅浮宮都係俾我哋個感覺就係好金碧輝煌啊！比起上嚟呢，係比起英國嘅大英博物館呢，有過之而無不及。好啦，我哋走嘅時候呢，係超級多人排緊隊，所以呢，都係建議大家最好就10點前一定要嚟啦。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個景點，轉個身，嚟走啦，拜拜。好，頭先啊，係咁。參觀完羅浮宮之後呢，大約都接近12點啦。咁我哋都準備去食午餐啊。咁我哋今日嘅午餐食乜嘢呢？就係食曾經係法國殖民地嘅越南餐啊，越南粉、越南河粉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到咗呢間粉14啦。咁啊，呢間嘢咧喺呢度好出名嘅越南餐廳嚟嘅。咁我哋入去啦，食粉啊，食粉。咁啊，揀啦食咩先？我哋大家睇有咩粉啊、春卷啊嗰啲啊。春卷我哋嗌個春卷，嗌個粉啦 ，share 春卷 share 食啦，粉又一人一個咁啦。嗌咗啲嘢食先。嚟到法國點會飲 Perrier 咧？法國水。或者你個生牛河。好，我哋到齊啦。我哋有個 Perrier 啦，一個珍珠奶茶啦，生牛河2個啦，同埋個春卷，好靚喎，春卷炸得。跟住咧仲有呢一個牛河你。因為我影嚟嘅，你試下生牛河。試下啲牛肉嘅質地同埋你喺香港食嘅，攞呢啲啊，係喎，落啲辣椒落去試下。哇，落咁多你，天啊！滴啲檸檬汁落去。滴啲檸檬汁落去，係啊。少少啦。有2嚿嘅呢度嚟啊。係啦，唔緊要。啊，即係麻麻地啊，即係你影嗰啲粉，啲粉麻麻地，湯底 OK 啊，牛肉都 OK。好，咁我哋就盡快食埋呢一餐咧，我哋就去塞納河，咁就上船飲香檳，睇晒成個巴黎嘅景色，就係咁樣啦。就嚟到呢個塞納河附近，咁啊嚟坐船啦。咁啊見到個巴黎鐵塔，咁我哋去咗集合先。
塞納河香檳遊船河呢個 package 呢，我都係經 KKday 喺度買嘅。咁價錢一個人呢就264蚊啊。咁每人呢就包半支香檳啦，即係夾埋就一支香檳兩個人啦。咁啊，沿途飲住香檳呢，就可以欣賞塞納河嘅景色，呢一個都幾超㗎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塞納河嘅遊船公司度啦。咁我哋等陣咧就飲住香檳遊呢個塞納河啦。成個行程咧總共大約係1個鐘零10分鐘左右嘅。咁我哋船上面咧就包咗一支巴黎之花香檳啦，咁就上去飲啦。咁啊睇下巴黎鐵塔啊，其他塞納河嘅景色。咁啊穿過成個塞納河咁樣嘅。咁啊成個遊船咧都幾好玩，我相信係啦。咁亦都唔貴個價錢，咁啊價錢咧呢個都係講緊係200幾蚊港紙一個人嘅啫，其實，所以嚟呢度咧一定要去，同埋欣賞下塞納河嘅景色啦。咁我哋咧等一等上船再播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入去個 shop 嗰度咧就攞2個香檳杯。好啦，咁啊一輪誤會之後咧，都攞到我哋應得嘅香檳啦。咁我哋依家落船啦。哇，咁啊坐呢架船啦，我哋坐2樓啦，我哋2樓可以睇得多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頭先咧就係攞咗呢支香檳啦，呢個 KKday 包呢支香檳嘅，對翻住個鐵塔先。觀光船咧準時開出，咁啊帶領我哋欣賞塞納河兩邊嘅巴黎景色。哇，正啊！哇，過橋啦，過橋底啦，而家嗱後面啦，巴黎鐵塔啦。而前面呢一條橋呢，就係亞歷山大3世橋啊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打卡熱點嚟嘅。巴黎好出名個舊書報攤，呢一個前面呢堆全部都係舊書報攤，就係呢個好出名嘅。嗱，而呢條橋呢，就係愛情鎖橋啊！咁因為依家呢已經改變咗啦，咁啊以前呢係可以將好多嘅鎖呢插喺上面嘅，咁依家因為呢啲鎖呢之前就影響橋嘅結構啊，所以呢立例就唔准再呢靠啲鎖喺個橋上面啦。呢個位置咧就係巴黎聖母院嘅正門啊，因為2019年一次電線短路嘅大火咧，而令到巴黎聖母院咧火燭，咁依家一路以嚟咧都係修葺緊嘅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要返程啦，咁兜翻一個圈咧就翻去碼頭嗰邊。好，咁我哋依家咧坐埋架船啦，好舒服咁樣，我哋喺度咧坐住一路坐啦，一路睇下景點咁啦。頭先都去咗好多唔同嘅名勝景點啊，勁舒服。1個鐘嘅旅程咧，其實都好快過啊，正呢個旅程。船咧好快回程到翻碼頭啦，咁我哋去翻巴黎鐵塔呢個位置，可以見到呢一個日落巴黎嘅景色，真係好靚啊！我終於明白點解巴黎被譽為係法國嘅浪漫之都，真係名副其實。呢個塞納河觀光船呢，我係十分之推介，大家一定要參加。咁我哋呢，依家就上返岸啦，咁我哋再去下一個景點啊。
莎士比亞書店咧係巴黎歷史悠久嘅書店啊。咁點解我會認識到呢？最大原因就係《衝上雲霄2》啦，同埋咧《日落巴黎》呢套戲咧，都令到我咧知道咗呢間書店嘅存在。而呢間書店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有一樣叫做打工換宿嘅計劃啊。咁咧你可以幫店家咧就係執下書啊，整理下貨架嘅話呢，佢可以提供免費住宿㗎，由1個禮拜到1個月不等嘅，當然係冇人工啦。最後一個景點，哇！搞到咁夜啊，冇辦法啦。今日行程實在太充實啦，咁就嚟到咧以前嘅鎖橋。咁點解叫以前嘅鎖橋咧？就因為依家啲鎖咧俾人爆開晒啦，唔可以再放咁多鎖喺度啊，會影響條橋噶。好，咁影一影先。原來咧仲有啲鎖喺度喎，都唔係完全清晒嘅喎，仲有少少鎖喎，保留喺度啊，少少都。Sometimes when everything, but everything means nothing. Without you. 晚飯時間呢，我哋就食呢間海鮮餐廳啊。咁呢間餐廳呢，都係經翻上一次我用嘅 Apps 啦、Fork 啦去訂嘅，咁都有嗰個優惠嘅價錢啊。咁啊，大家嚟到歐洲真係要善用下呢啲嘅 Apps。咁餐廳正門一入嚟咧，就見到好大隻海鮮船咧擺咗喺度啊！啲海鮮咧都算係好新鮮嘅。而餐廳裝修咧，亦都好有漁村嘅風格啦。你見到有咁多網就知啦。咁食物方面咧，我哋就嗌咗個海鮮塔啊。咁啊，裡面啲海鮮咧都係我哋自己自選嘅。咁我再影出嚟俾大家睇睇。未食海鮮之前咧，我哋先食一食啲麵包先。咁啊，試下杯酒先啦。係喎，真係呢杯比較清啲。咁啊，試下生蠔先啦，我哋睇生蠔。哇，OK 啊，打落海水煮一煮先。海水味幾好。肉出嚟試下先。都透，哇！海水味好重嘅啫，佢鮮味又唔係好足，但係海水味好重 ，OK 嘅嘢。螺仔啦，試下螺仔，嗰陣幾細隻，好似布菲嗰啲咁大隻，但係幾好味喎，佢啲螺，幾鮮味啊！我覺得咯。撩出嚟先，嗱，撩嗰啲肉出嚟啦，呢個。試下先，咁佢鮮味，啲螺都 OK 啊。跟住我哋試下啲咩啊絲坎啊，同埋呢啲好似咁細隻，呢啲咩啊？蜆啊，但係好似啱啱熟嘅喎，跟緊熟嘅喎。我啲沙西米添啊，唔係熟嘅嘛，唔係沙西米嚟喎呢個。刺身咯，好中意，但係都幾甜幾鮮啊呢個。跟住啦，試下呢個係海蝦，呢個海蝦，試下先啦。蝦就新鮮嘅蝦就 OK 嘅。咁樣試下。落蝦新鮮，脆喎，大咬嘅，烤就，烤就緊嘅，去咗一隻咁大嘅，咁啊，哇！一隻咁大隻咁樣，呢隻咧你睇下，啊呢隻隻我手掌大嘅手掌呢隻咧，哇大手掌開嚟見我，睇下先。哇！個蝦頭又高啊，面你睇下，紅色啲膏嚟嘅，高蛋先食啊！咁樣拆咗先，
夠，佢啲質素 OK 嘅喎。好，差唔多拆晒啦。拆埋啲腳先啊！好，哇！你睇拆出嚟咁粗啊，大佬！粗過隻手指嘅，好過嚟下啖試下先，有高嘅呢個頭。點啊？如何啊？我試下先。哇！裡面都有高喎，咬落去後面，包層高喺個背脊度。酸甜咩？哇！好甜啊！真係好甜。好食呢下嘅。試埋隻蟹，即係呢啲係咩蘇格蘭水蟹咁大隻嗰啲就有半隻嘅，呢一個 set 就有半隻嘅，咁都哇好似食 buffet 嗰啲蟹嗰啲膏喎。咁啊試下先，試少少試一啖啦，佢有啲隻咁嘅膏，都似平時香港食 buffet 嗰隻嗰種感覺，都冇話太特別嘅，但係都 OK 啦，呢個價錢對得起啦。好，我哋就order咗呢個咧鮭魚，咁呢個咧佢話唔係壽司麵嚟嘅，但係話接近壽司麵啦，我唔知咩意思啊，我都唔知，未試過，咁啊試埋佢啦，試下。咁煙咧有冇煙分？醃製好似係，意思係試下先。煙三文魚咯，即係口切版。但我唔係煙三文魚嚟嘅喎。食落口似煙三文魚，不口切。啱啊！我就係要煙三文魚定要呢隻咯？我就揀呢隻咯。呢隻就都係煙煙地嘅，但係就鮭魚，魚字邊做個烏拉圭個龜。咪就係關於你食咗三文魚咯，就係。OK， 呢個都好食嘅，呢個5貓嘅，頭先嗰啲嘢真係好抵，50蚊都算係咁。好，咁呢個今餐係咁上下啦，咁啊我哋食埋嘢就翻酒店休息，聽日咧就係去我哋另外一個行程啊，全日迪士尼啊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好，咁我哋就聽日再見。